啊，姐姐而家幫你拍片揾個新老闆啊！姐姐你叫咩名啊 Abby 啊， ？Abby，OK，我叫你 Abby 啊。Abby 今年幾多歲？而家係26歲， 26歲。OK，係啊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，有冇小朋友？有啊，有幾多個小朋友？一個仔定女啊？女啊，而家幾多歲啊6歲啊， ？6歲啊？邊個係啊照顧佢喺印尼？老公啊，老公照顧我嘅。係啊，姐姐喺香港做嘢幾多年啊2年， ？2年。係啊，有冇去過第二度做嘢啊？冇啊，哇，幾好喎！嚇，廣東話講得。OK，係好。啊，姐姐而家喺香港個老闆要照顧啲咩人啊？我照顧小朋友啊，佢而家8歲啊， 8歲，係啊，咁就有先生太太啦。有先生有弟弟同埋我照顧狗啊、貓啊，倉鼠。係啊，總之有有幾啊，多隻？有幾多隻貓啊貓9隻啊， ？9隻貓。係啊 OK，就3隻狗，係啊，就2隻倉鼠。係啊 OK，咁照顧貓要點照顧啊？使唔使餵佢食？識啊，要餵佢食。咁係啊佢本身如果要佢屙咗啲噗噗啊，使唔使幫佢清潔啊？嗰啲咁啊？我都要識啊，即係有啲貓砂喺度要幫佢清潔啊咁樣。係啊，狗仔咧，狗仔使唔使幫佢放廁所啊？唔使哦，佢自己喺出邊啊，哦，喺出邊嘅。我知我要係啊，哦，有花園。有哦，啊，有花園。OK，好係啊。需唔需要煮飯啊？識識嘅，但係係啊多唔多煮㗎？唔多煮嘅。唔多啊，哦少啊，少啊，即係先生太太佢自己都自己係啊，食嘅。佢自己煮啊。 OK，好。咁如果你煮飯，使唔使自己買餸啊？買餸要。係啊，要啊。咁通常煮啲乜嘢俾先生太太食啊？煮雞翼係、煲湯啊，係煮菜，跟住咧蒸魚蒸蛋。OK，好。咁個小朋友使唔使帶佢翻學放學啊？要啊。都要嘅，都要嘅。係啊。好，咁屋企使唔使洗車？有時都要。有啊 OK，好。咁點解諗住揾嗰個新老闆啊？唔係啊，好多貓狗。係啊，好多貓狗啊， OK，我唔知。好啊！咁睇下可唔可以盡快幫你揾到一個新老闆啊？哦咁就你6月就完約嘅，有冇諗住想翻印尼啊？係啊。你會唔會想翻印尼啊？唔要唔啊。要哦，即係可以喺香港等新嘅老闆係啊。都得嘅。OK，好，唔該晒你先好，唔使，拜拜。拜拜。